你哋做燒焊咧，做咗有幾耐咧？10年8年。燒焊機械人你哋用啦，咁你用咗之後咧，你覺得點咧？部機械人好唔好用啊？或者唔好用咧？係好用嘅，非常好用。哦，如果你哋覺得好用嘅話咧，係喺邊方面覺得係好用咧？唔使人需燒焊，唔會接觸到啲燒焊啲煙啦，係唔會觸電啦，同埋嗰啲光線唔會射到人嘅皮膚啊。咁燒出嚟個啲焊嘅質素咧，係比人燒得好，個好均勻。咁你咧，師傅？同埋靚出嚟。如果俾你揀，你會唔會翻轉頭用翻焊枝去燒焊咧？唔會，有機人一定用機人。傳統嗰啲焊鋼方法，你覺得係最危險啊，或者對自己安全啊，或者健康係最唔好係乜嘢咧？會觸電啊，好多工業意外啊，就係因為觸電啦。哦。同埋對人體有害啦。呢啲機械嘢咧就唔會吸到煙，對人體冇咁影響嘅。咁你有冇遇過呢啲情況咧？係着火嘅喺桶入邊？會有啲火士彈到身啊，跟住咪着火咯。哦。